5月20號，星期二喺屋企，頭先出咗去街市買啲嘢。今晚食開咗鑊，今日先開個鑊，平時都係用呢個煲。平時呢個煲用咗幾日，冇開過鑊。今日食石斑，芥菜、豆腐湯，咁我唔煲粥啦。咁總之呢度石斑30蚊，新鮮嘅流水，呢啲梗係養㗎啦。30蚊呢條石斑仔，滑潺潺，即係魚湯咯。魚芥菜啲芥菜好靚嘅，細細棵喎，我未見過。芥菜苗啊，芥菜苗加豆腐，開咗鑊先，幾日未用過。煎一煎條魚，石斑啊，石斑仔30蚊夠嘅啦。跟住加啲湯，跟住加菜加豆腐。而家幾點嚟㗎？而家6點鐘，7點先食飯，整牛圍㗎。不過又想出尖沙咀嘅，今朝8點幾起身洗咗衫嘅都，洗咗衫肚痛，肚抽筋同埋肚痛。今日冇出街啦咁。